繼續。其實我係應該係要幾時？等先。因為唔成，生緊啲片先啦。係啊，即係你係咪喺葵芳站翻去咯？因為等你3點半先至大係啊。係要等㗎，要等啲旅客上晒車先嘅，着衫。
高鐵嗰啲位置啊。好似高鐵嗰啲。係啊。但係九龍站額外俾16蚊。係啊。跟住香港咧，九龍站係俾16，跟住20咯應該係。應該20。青衣就唔使俾咁貴嘅。香港係幾多？係咪20蚊度？20零30蚊度咯。20零30幾蚊咯。我加嘅。應該係額外加錢嘅。係加錢嘅。20咪100零。係啊，你坐得舒服啊嘛。係啊係啊。其實你成日都明講話，你成日揾即係生意先，跟住就要成日跟住好曬。應該係。禮拜日啊，跟住禮拜日出。恒仔應該唔會入機場㗎啦。因為恒仔話機場派錢好貴啊嘛。恒仔唔知禮拜日會唔會早喎？會唔會早啲啊？我唔知佢喎。應該得閒。跟住禮拜日如果佢未得嘅話，我哋照舊喺樂富等得唔得？睇下恒仔得唔得先？如果恒仔得嘅咪西九，去咗西九先咯。先去西九先啦。跟住就西九等啦，係啊。機場快線係行中間嗰條路嘅。你幾點出啊？我冇所謂，我幾點都得。即係早啲都得㗎。早啲都得㗎。因為恒仔都要1點真係。係啊。佢嗰個點人都要食飯啊，都要。係啊係啊。做完之後食嘢，食完嘢再翻去繼續食翻。我嗰時係真係 feel 到爽。係。瞓着咗啊！係，但係我係南頭咧，好似聽日瞓着咗。佢就係咪？你瞓着咗？瞓着咗。係啊。喺邊度啊？嗰陣打南非嗰陣都想瞓。梗係係啊！咁早起身。我都唔知佢瞓。其實我都瞓咗啦。有時放假真係中意瞓係啊，你都要翻工㗎。我一路都係冇話收咗份10蚊，但係即係我起身嗰時嗰啲都得嘅。6月9號生日。呢邊個 send 嘢嚟啊？有個月真係。要合併話？係啊，係啊，合併啦你。但唔知有冇位啊？刪咗啲。係啊。呢個。有位先出。過埋啲。
個因為都唔同編號，依個係 E108K408，呢個係 E108K408。我擺翻，我自己擺翻。同埋呢啲片我會做生日特輯咯，因為我就係生日啊嘛，我就係生日啊嘛，做生日特輯咯，機場快線咯。機場。就喺度。係啊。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，請記得帶走你嘅行李。右邊的車門將會打開，請不要忘記您的行李。建議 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. Please take all your baggage with you. 天狼大澳青係呢個啫。我影埋佢嚟站。第三名。唔似嗰啲咩地鐵嗰啲就咁快啊，3個唔似咯。係整3個嘅。
咪即係3個咯。